嘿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叫 Keith 啦，咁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下我近排用緊嘅 skincare 嘅。咁知我本身都好中意 skincare 啦，咁所以我就想由今日開始就可能每一日啦，或者可能每隔一兩日啦，就可能同大家講即係俾個 review，可能我本身用過或者用開嘅，如果用緊嘅 skincare，咁就俾大家睇下我嘅用後感係點樣啦。咁就可能希望藉此可以幫到大家，可能選購嘅 skincare 嗰陣咧就可以避免中伏啊，或者可能揀到啲好嘅 product 啦。咁當然啦，係我用到嘅，我覺得好嘅，咁可能大家膚質都唔同嘅，咁可能就會可能我用得好或者你用得好，咁可能唔代表大家都啱嘅，咁所以大家就當一個參考咁樣啦。OK，咁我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依支啦，就係個 Sisley 嘅 Day and Night Emulsion。咁都係一個佢本身個牌子幾 iconic 嘅幾出名嘅 product 啦。咁據我所知咧，就係佢之前係轉個 formula 嘅，頭呢一兩年。咁呢個就係新嘅 formula 嚟嘅，因為我近排先買嘅。咁所以就我覺得如果大家就用緊舊嘅 formula 咧，就可能同新嘅 formula 唔同啦。咁新嘅 formula 就應該 advanced 嘅嗰啲 technology。咁所以就呢隻係新嘅。咁呢支本身都幾貴嘅，我上網睇佢原價就2000幾嘅，我諗。咁所以如果本身我係要原價買咧，我就應該唔會用原價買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據我行街嘅經驗咧，呢支牌子其實佢都幾常做特價嘅，咁可能大家就等特價先買啦。咁我喺咩情況下買呢支 cream 嘅咧？就係我當初搭飛機嗰陣就搭華航嘅，咁有空姐 serve 嗰陣咧，佢就唔小心倒咗熱水喺我大髀度啦。咁其實好小事，就冇乜事嘅。咁我都冇 complain 啊。咁但係可能個 ISM 就覺得唔好意思，咁佢就過嚟同我 say sorry 啦。咁 say 完 sorry 之後就話不如我俾個 discount 你，就係你可以6折就喺 duty free 嗰度買嘢咁樣啦。咁我就話好啦，我睇下咩買啦。咁我就睇咗 catalog 啦。咁其實都好少喺 duty free 買嘅，我平時都因為通常即係根據我經驗 duty free 上面喺機上面買都係貴少少噶嘛。咁我就睇下 catalog 有啲咩啱買啦。咁就覺得就算 discount 咗之後咧，其實睇個 catalog 都唔係話真係平好多，可能比地上。咁所以就咁我睇下，咁又覺得好似6折唔買好似唔抵喎。咁就睇下有咩啱買啦，買下咁樣啦。咁後尾就買咗支 Sisley 嘅 Day and Night Emulsion 啦。咁就6折買咗嘅喺機上面。咁買完之後咧，其實咧落咗機格價咧都有少少後悔，因為其實6完折之後咧都唔係話真係特別平，即係有啲地方都可能係差唔多啦，或者更加平嘅。咁所以就算啦，不過都買咗啦，咁就用下啦。咁我覺得都 OK 好用嘅，咁就我會俾7分啦，7 out of 10啦。咁我講佢有咩好啦？咁我本身皮膚咧都幾容易泛紅嘅，可能有時天氣轉啊、天氣乾啊，或者可能飛嚟飛去啊，環境轉咗咧，咁我就會成日都呢兩個面珠燈呢度咧就會可能紅啊，有少少敏感咁樣嘅。咁我都用過好多唔同嘅牌子，佢哋可能嘅 selling point 都係話抗紅啊、抗炎咁樣啊，咁可能都好多都唔係好 work 嘅，其實都支搽可能冇乜效果咁樣啦。咁依支咧真係 work 嘅，即係我搽完之後咧係即刻降到紅嘅，同埋佢係 last 到我諗5-6個鐘頭之後啦。可能個朝早可能本身係紅紅地嘅，搽完之後可能就會鎮靜到幾個鐘頭，咁可能the end of the day 就可能紅翻少少咁樣啦。但係佢即係即時咧係降到紅嘅，同埋佢如果我搽咗幾個月之後咧，啲紅嘅情況係少咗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依支咧，即係可能真係幫助到我皮膚係真係可能健康啲啦，就少啲泛紅咁樣啦。咁呢支就係幫到我嘅，同埋即係真係幫到嘅。咁同埋仲有我覺得依支都幾啱香港嘅天氣，特別夏天搽，因為佢好輕身啦，佢吸收得好快，佢乳狀嘅。我覺得佢係好啱啦，佢吸收得好快，佢好薄身，但係亦都好保濕。咁所以就我覺得好啱夏天啊，香港嘅天氣搽嘅，比較濕嘅地方搽。咁講下佢有啲咩唔好啦。第一就係貴啦，原價2000幾蚊。咁如果2000幾蚊，我覺得咁嘅價位咧，我覺得係好多其他更加好嘅選擇嘅。當然你如果特價買咧，咁就唔同啦。咁但係唔知平幾多啦，唔知。咁但係如果原價咧，我就應該唔會選購嘅，應該2000幾蚊。咁啊應該都幾多其他更加 high end 嘅牌子去買到啦。因為佢都被 basic，即係佢唔係主打咩抗衰老或者咩好 advanced 嘅功能。咁可能就價位就有啲貴。咁第二就係可能如果你係住啲比較乾嘅地方啊，即係可能美國啊、加拿大咁樣啦，咁或者可能你本身皮膚比較乾嘅，可能呢啲就會唔夠潤啦，因為佢都比較薄身嘅。咁所以就
如果你本身可能係比較油性嘅混合性肌膚咁，我就覺得呢支全年都可以搽嘅，其實都咁。但係如果你本身比較乾，就可能唔夠啦。咁但係呢支咧，我會唔會回購咧？原價咧我就絕對唔會回購，2000幾蚊太貴啦！以咁嘅知咁嘅價位嚟講買啲咁比較可能 basic 少少嘅 cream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特價位係平好多，可能半價或者可能4折啊，咁可能我都會考慮嘅，因為我都幾中意佢陣味啦，同埋我覺得佢搽人都幾舒服啊，都幫到我肌膚有少少 improvement 嘅，咁所以我就會 depends 有冇 discount，所以就係結論就係 discount 先買，好啦，就係咁。